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叫做希師傅 ，also known as 大家都知道我個名叫做 Chef Justin Chan 啦，又或者老窩王子。Anyway，咁啊今日咧我就係會做一個3餸1湯嘅系列嘅 tasting menu 俾你哋嘅。咁啊第一 part 咧就想做一個白咖喱先啦，因為白嘅都要少少時間嘅。咁就係點做咧？就首先要起鑊，喺度深一件煙咧就擺嗰個雞扒落去啦。但未擺雞扒之前咧都要醃少少料啦，生抽啦，好少嘅老抽。跟住少少魚露，有少少糖，咁同埋咧，我哋要擺少少啲香茅啊。咁香茅其實切咗絲就得噶啦。咁同埋要擺呢個蒜粒啦。好，咁輕輕就massage啦，即係好似你幫你老婆啊，翻屋企人哋背嘅。咁你會話點解我醃呢隻雞？即係臨時醃完即刻走去煎，咁唔係唔入味。咁其實我個雞就想要少少味就得㗎啦，因為個靈魂咧都係一個白咖喱嘅入邊嘅。咁因為而家有啲糖咧，所以我就盡量唔好較咁高溫度。你高溫度一陣你好快燶啊。點解佢燶得嚟入邊又唔熟咧？咁係唔得㗎啦，咁咪會甘甘地、苦苦地，所以成件嘢唔好食。咁呢個材料個白咖喱其實好簡單嘅，個靈魂都係用翻啲好新鮮嘅香料啦。咁嗱呢個雞仲未熟嘅，但係因為而家煎到係差唔多上晒色啦，咁我再切件，之後就搞個汁，搞完個汁之後就掉翻個雞落去。我切一件先啊。OK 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趁住呢個烹仲熱咧，咁啊加高少少火，去到大約中火，咁啊要爆香我哋嗰啲蒜頭啦、番茄。其實番茄嘅作用呢度，你見到擺一粒啦。其實點解咧？因為其實番茄可以帶翻個鮮味嚟嘅，即係辣椒咧，我會將佢擺到辣椒落去啦。所以要識運用佢哋嗰個材料啊，同埋佢嗰個數量啦。南薑，跟住香茅、青檸葉，跟住咧我擺個椰奶。咁椰奶咧其實個份量啦，即係1對1啦，1級椰奶1級嘅水。好啦，跟住擺個神湯。擺個魚露，好啦，咁要擠少檸檬落去，好，跟住擺啲雞啦。嗱，呢啲香葉咧，我最尾先擺上去嘅，因為要帶翻更加嘅鮮味，咁所以由得佢煲住先。OK，咁而家係睇翻我頭先嗰個白咖喱雞啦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啊要打結佢少少啦。落生粉咧，一定要嗰個湯啊或者個汁咧係要滾先擺落去，亦都係唔好擺咁多，逐啲掉落去，唔好心急。雖然我都好肚餓，就有得食。香你有咩咧？咁啊就有個金不換啦，芫茜，略略地切就得噶啦。點解擺到最尾先落咧？都係講翻啦，我想帶翻個鮮味啊，即係香嘅香草啊，新鮮感啊。你咁睇似好多，其實唔係好多，一掉落去咧，佢縮埋一嚿。我加多少少水先結，仲有少少，落多少少魚露，咁啊搞掂啦。我淋咗咩啊？揼少少呢啲叫做炸蒜啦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啦。呢個白咖喱雞。OK，咁要去到嚟呢一 part 咧，就做一個香茅蝦乾炒椰菜。咁啊，今次我會加咗少少粉絲嘅。咁呢個嘅概念咧，都係我哋東南亞人幾中意食啦，又酸酸辣辣啊，又好開胃嘅嘢嚟嘅，可以當沙律食嘅都得嘅。好啦，咁首先你點做咧？咁我哋要切好咗啲同埋加少少菜脯，想帶翻少少啲唔同嘅元素。咁今次係用咗呢個蘿蔔乾啦，咁啊係有醃製過嘅，咁啊切粒。想掉落去啦，你加好少油啫，就少拉啫。我有呢個香茅啦，香茅都係切咗打橫切嘅切絲香茅。香茅自己本身都好多少啲一個圈嘅 layer， 你戳一戳咧，佢自然會甩咗出嚟嘅。好啦，落椰菜。好啦，而家落少少呢個高湯。好啦，而家係可以攞一個粉絲，
我想要切一切碎少少先，因為太過難入口啊。好，落啲魚露，落少糖、青檸汁。咁要帶翻有少少啲口感同埋個味道啦。咁我擺少少啲辣椒，咁啊仲有一個拍辣，你呢個香葉咧都係一定要新鮮掉落去嘅，唔好煮到係腍晒啊，或者係 overcook。咁呢道菜咧其實係暖食或者凍食都得嘅。係啦，咁而家滲落去咩咧？呢個係個蝦米嚟嘅，加埋呢個炸蒜。咁仲有咩咧？都要擺翻少少色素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蘿蔔絲。Finally 呢個就係香茅蝦乾炒椰菜。咁呢個咧就做一個簡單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三文魚，我平時好中意食三文魚嘅。呢個又係一個童年回憶嚟嘅。好啦，首先就將呢個三文魚要擺少少調味啦。咁啊擺少少鹽，少少就夠啦，因為你個醬都會鹹鹹地嘅。好啦，跟住擺少少啲黑胡椒啦。一樣啊，咁你黑胡椒如果睇得到啦，容易啲睇，滲落去。咁啊，首先就都要用個煎盤要興到差唔多出煙為止啦，跟住先攞去煎。因為三文魚咧，其實海鮮啦，盡量唔好overcook 佢，因為我覺得三文魚其實你可以去到8成熟就已經 OK 噶啦。係啦，同埋呢個三文魚咁厚嘅魚身咧，大約1寸半到啦，1寸半厚啦。咁佢呢一個咧。大約你煮係每一邊2分零鐘到啦，2分零鐘至3分鐘每一邊咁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咁你而家要起一起個三文魚先。咁呢個整個醬汁，咁啊整一個蒜粒啦。嗱，頭先你見到好多油啊，都係話係唔使擺油嚟煎三文魚嘅，用翻個魚油已經搞掂晒。好，少少爆香係 OK 嘅啦，再加少水。我而家落調味料啦。我最喜歡最愛嘅士拉叉，揾唔到士拉叉都唔緊要，你可以揾翻蒜蓉辣椒醬都得嘅。加個黑胡椒咯，一個麻油、老抽、少少嘅生抽。好啦，最後咧就要擺嗰個沖繩嘅黑糖，好，擺咗少少鹽。嗱，頭先話都係唔好擺咁多砂糖啦，但係呢個砂糖都要擺少少嘅，係可以帶翻一個少少嘅鮮味出嚟嘅，但係冇多。好，擺3分水嗰時都係逐啲掉落去。OK 啦，咁而家掉翻個三文魚撈撈，咁就搞掂啦。好，咁啊搞掂咗啦！呢個香辣照燒三文魚，得啦。OK， 好，咁我而家嚟到咧，就做一個酸辣鹹蝦海鮮湯。咁又叫鹹蝦咧，其實一個用咗鹹蝦醬啦。係啦，咁今次我用咗呢個係泰國嘅鹹蝦醬啦。泰國鹹蝦醬咧係特別會滑翻少少嘅，同埋重翻嗰個蝦味嘅。咁我海鮮我都會特別揀嗰個啲蝦啦，咁蝦我就想有埋個蝦頭嘅，因為個蝦頭入邊個蝦膏咧都係帶翻唔同嘅味道嘅，係亦都同個蝦醬都係唔同嘅層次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就切咗嗰個西芹先啦，西芹都出邊有幾層啲衣嘅，嗰啲衣都係好煙煙韌韌，難消化難嚼啦，咁都會切除咗先嘅。咁我哋就有呢個西芹碎啦，我哋一個香茅啦，一個蒜頭、蒜粒。啊，同埋呢個咧鹽西根咧，記得要洗得乾乾淨淨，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啲根位嘅香草啦，咁所以佢個根部咧都有啲泥沙嘅，咁盡量要洗得清清楚楚，因為食到佢咧鞋聲咧有啲即係食到啲泥土都唔好啦。好啦，乾葱都係略略地切就得噶啦。好啦，番茄開二 OK 噶啦。好啦，青檸魚啦，又講翻啦，一定要個塊搣咗出嚟，先留得到嗰個香味啊，香味嘅層次。好啦，而家就整一個鹹蝦醬啦，跟住整個魚露啦，呢個白醋。嗱，好啦，咁啊而家去到個蝦頭咯喎，咪就成條蝦啦。咁我個蝦肉就冇擺咗去先嘅，臨食之前我先擺落去，因為我唔想嗰個啲海鮮啊 overcook晒。咁今次我就有嗰啲係
BB 八爪魚啦，咪 BB 魷魚啦，有個青口啦，同埋蝦。咁我首先就切咗個蝦頭先嘅，因為我想個蝦膏流落去入邊。咁講翻啦，因為個蝦入邊咧，佢個頭沙朗咧都有時要睇睇嘅。如果未食落去咧，都係有啲苦苦地、甘甘地。好啦，咁嘅蝦頭，咁我通常中意搣埋個頭殼咯，出得快啲個味。咁如果你又想整得靚仔少少嘅，叫我開我哋嘅 butterfly 啦，或者開花即係開邊啦。咁啊，將呢個蝦咧個背脊就切得再入多少少先。嗱，一陣煮上啦，攣埋一嚿就幾靚嘅。好啦，呢個臨上之前先落海鮮，咁我又擺 on the side， 加少鹽。OK， 咁啊冚一冚先啦。好啦，而家睇翻個湯啦，頭先個酸辣海鮮湯，我焗咗差唔多有成15分鐘到啦。而家呢個應該都差唔多得噶啦。呢個加多少糖。有少魚露，好啦，咁而家咧最後尾啦，擺啲海鮮咯喎，海鮮記住唔好 overcook 啊，等到分次序啦，因為其實你個青頭都可以擺落去先嘅。跟住去到呢個 BB 魷魚，跟住去到個蝦，有啲海鮮咧係好快熟嘅啦。咁當埋啲蝦啊，又 BB 魷魚仔啊，其實一落到去一水滾咧，其實你煮大約分半鐘到啦，分半鐘就 OK 噶啦。因為到時你擺翻個湯啊，湯都係會熱噶嘛，咁就一路會慢慢到去提翻嗰個熟嘅程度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倒個湯入邊，你睇下啲蝦啲精華一落晒入邊個蝦湯入邊。OK 啦，咁而家擺切啦。好，咁啊搞到呢個酸辣海鮮湯。Bam。